今日呢，就想去食個拉麵，嚟咗台場嘅拉麵國技館，睇到好多招財貓，好得意。入面就係有6間唔同地區口味都唔一樣嘅拉麵。今日禮拜6呢，好多人盲選咗一間鹽味湯底嘅。上菜啦，點咗個咩都有嘅全家福拉麵。大家好，我今日教大家拉麵嘅日文。點講啊？係拉麵。有冇食啊？日本嘅拉麵呢，對於我嚟講呢，都係偏鹹。但係佢呢碗拉麵呢，好神奇嘅地方，佢係有2隻雲吞喺入邊，同埋呢，佢食到最後會有啲柚子皮俾你解味，咁就冇咁漏啦，都係 OK 嘅，最後尾都係好清爽嘅。你睇下呢個小朋友食得幾開心。仲有媽媽最中意嘅玻璃樽可樂。好。我哋食飽啦！要點講？仲話要扮埋招財貓俾你哋睇喎，你哋仲想睇佢扮咩？評論話俾我知啦！